好多事情係重重複複咁樣出現。人生最難最痛嘅點就係我哋好多唔捨得好重要嘅嘢都會變質同消失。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卡住咗喺呢啲位置。點解我嘅禱告唔靈驗？係咪主唔看顧？我哋再重要嘅人與事，總有一日會離我哋而去嘅。如果我哋好似少年官咁，繼續用依戀嘅心，唔捨得，唔能夠放手，我哋總有一日會將呢啲事變咗為永恆咁樣看待。耶穌話嗰啲唔係永恆嘅，你要將佢放翻喺一個會消失嘅位置度。嗰啲事係重要，主知道，所以主特登挑出嚟講，我知呢啲事係對你重要。但係佢唔能夠存在喺我同你之間，因為若果有一啲事情變壞咗，唔如你所願呢，我哋開始懷疑信仰，我哋就開始同耶穌開火啊！我哋就開始對信仰冷淡，唔委身，若即若離，因為主唔愛我啊嘛，佢唔幫我，佢仲挑難題俾我，好似少年官。最可怕嘅地方係乜嘢？佢最後冇失去一切，佢只係失去主自己。弟兄姊妹，呢個係咪我哋曾經都遇上嘅難關呢？主同我哋講，要捨去，要撇下，要放手。